我老豆咧係有錢仔嚟嘅，佢老豆咧係白手興家嘅叻仔嚟嘅。我爺19歲就喺東莞咧就走佬落嚟香港，咁啊開頭就喺果欄嗰度就做僆仔，憑住一個個人嘅能力啦，應該話，咁就咁啊食咗人哋間鋪，咁啊一間就變兩間，就喺油麻地果欄咧有兩間鋪，咁佢仲要係大哥添，咁啊更加添啦，係咪先？佢喺聖保羅度讀中學嘅，好犀利嘅，咁啊後尾就佢同好多有錢仔一樣啦，到最後都係輸撚曬老豆啲錢。咁咧嗰陣時就現金好多嘅。咁喺油麻地戲院隔離咧就有間永亨銀行。咁佢喺鋪頭咧行過去咧，經過咗油麻地戲院咧，每一朝早收工嘅時候，就會將啲錢咧就入落去銀行嗰度。咁梗係啦，佢太錢嘢啊嘛，梗係佢揸住鎖匙啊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佢成日都去唔到嘅。因為就係未過馬路之前已經輸鳩晒，咁所以唔係每一朝早都可以成功去撚到永恆。咁有時仲甚至乎去唔到永恆嘅字，仲要諗辦法撲水翻嚟添咁。咁所以我係一個假嘅有錢仔，即係我一出世應該係有錢嘅。但係點知我一出世嗰陣時咧，因為我係屋企第3個仔嚟嘅，所以我出世嗰陣時咧，我老豆已經輸得七七八八嘅啦。到我成長嗰陣咧，我老母仲要倒貼俾佢添，諗住嫁咗俾個有錢仔啦，啲窮家女係嘛？屌佢老味，原來咁撚坎坷嘅咁樣。有錢仔但係冇有錢仔嘅享受唔到有錢仔嘅 privilege。其實你講緊去永亨入錢之前啦，好短嘅嗰條路，啊、但係好撚長嘅其實。嗰個賭檔喺邊度啊？周圍啦，你果欄咧，你要賭咧，就大把地方有得你賭噶啦，牌九啦、麻雀啦、麻雀牌九啦咁樣嚇，咁佢應該係我估計應該都係輸得咁撚勁咧，應該都係牌九啦。我老母就嗰陣都要幫佢還債，總之一唔係還債就要去舞廳揾佢咁樣嗰啲啦。佢後尾有咩㗎？佢好撚叻仔嘅，好仔不論爺田地嘅一段時間，即係覺得你咁撚巴閉咩？即係我自己出去自己闖一番事業先咁樣，好似去撚過當差嘅。後尾點知就暴動，咁佢就要派咗去做 PTU， 佢個撚樣漏夜趯佬走㗎，偷走㗎，即係驚啊！即係唔使應付暴動。黐撚線嘅咩暴動喎，冚家產啊！你估講少啊？係咪啊？咁跟住咪走啦，漏夜係嘛？所以佢應該係一個白警嚟嘅，但係當時係左仔暴動，所以佢應該都係一個黑警嚟。所以我覺得我隔代似我爺嘅，即係做生意夠奸啦，人好勢利，好容易睇唔起人啦，好爛口，咁就個樣都好似嘅。尤其是我戴嗰啲王家衛眼鏡咧，即係嗰啲熊貓眼鏡咧，我老母話一模一樣，成日擺對手喺後邊咧，個死款啊！佢話我老母話呢個死款啊，即係成個你阿爺咁樣樣。咁但係佢就唔係一個好爸爸應該。咁啊跟住就佢後尾就想即係將自己嗰個生活咧，即係個壓力減低。想過一啲好似類似半退休式嘅生活，咁啊所以想將嗰檔嘢交俾個仔，但係當時個撚樣都30歲嘅啫，已經成日喺屋企玩雀啊，咁啊又中意玩古董，冚家產咧30歲人嘅，我30歲人嗰陣淨係中意玩女人嘅啫嘛，佢唔係㗎，佢乜撚都玩嘅，扮晒嘢㗎，有啲墨寶啊、書法嗰啲掛畫，即係書又唔撚讀，就扮公子咁樣樣，就係成個爛仔咁樣。佢有幾多個仔啊？好多個，我老豆啦，咁跟住就
有其他嗰啲全部都讀好多書，有個就喺美國度做藥劑師啦。咁有一個咧就係喺同我都係拔萃畢業，咁後尾就冇喺香港讀大學，就去咗美國，好似麻省理工啊。之後佢係負責喺 NASA 嗰度咧 ，NASA 就負責做穿梭機個機頭嗰副電腦，好似就係佢負責嘅。咁就最勁就係我哥，即係最勁就係個大哥啦，即係我老豆啦，就將老豆啲錢輸夠晒佢。有啲姑姐咁樣咯，有啲姑姐咁樣咯。即係總共有幾多兄弟姊妹？最細個應該係7姑姐咁，我諗有7個啦。但係你阿爺應該係好早結婚，好早生。梗係啦，如果你咁講，佢30歲就已經30幾歲啊，就做阿爺噶啦。即係我只記得我記得有一個咁嘅畫面㗎，唔知我定係我哥叫佢做阿爺，佢係冇撚叫阿爺啊！屌你老母，叫老細啊！所以我哋自細屋企好難受嘅，因為我阿爺見到細路仔都講粗口嘅。你成家都係喺九龍做嘢，住九龍，甚至喺油麻地啦。點解你老豆會去咗聖保羅？屌，咁你好嘅學校，你哋要行遠啲㗎啦，阿哥啊！你估你哋啲普通人咩？喺附近揾間學校讀就算。你知唔知嗰陣時佢好似有讀過循道嘅，就真係喺和平大廈對面啦。係咯，呢屯對面咪循道咯。係咯。後尾佢好似係考到去聖保羅嘅，聖保羅男女校。我知有啲中環咯。係啊。道嗰度咯。咁你都冇辦法㗎，考到唔通佢唔去咩？咁跟住我老母就讀銀禧嘅，喺火石道，即係 Maryknoll 後邊咯。咁應該係佢好似唔知運動會。唔撚係嘅，佢又撚樣又彈吉他又唱歌嘅撚樣嘅，嗰陣好興 Paul Anka 㗎嘛。咁啊佢有隻歌就好撚出名，叫做 Diana。咁佢就好撚叻唱嗰隻歌啦，當然。咁其實佢哋係喺咩情況？唔鳩知啊！我諗即係唱歌俾你聽咁，就去學校門口溝咁嗰啲啩？點撚知啊？屌有幾撚浪漫？屌你兩見到大波妹就溝㗎啦，係咪先啦？仲有幾撚浪漫啫？因為好奇啊！佢喺佢一來佢自己有女同學啦，佢喺中環返學啦，係咯。咁佢點會走咗去嗰頭度溝女？唔好意思問啦，呢啲屌你點會知啫？我都其實好想知嘅都。佢哋好窮㗎，佢哋屋企好窮㗎。即係國共內戰嗰啲國民黨嗰啲軍人嚟啊嘛，我阿公，哦，即係我老母個老豆啊，係，我阿婆係大家閨秀嚟嘅，即係中醫3代都係開醫館嘅，即係嗰啲。所以佢喺我阿公喺中國嘅時候係有吸食鴉片嘅習慣，同好多即係有翻咁上下錢嘅人。咁落到嚟就轉咗做4號海洛英啦。咁後尾係好凄涼，好窮。我哋住喺黃大仙下村19座，咁啊7層大廈。我老母細個去廁所都要阿哥看住嘅，喺門口嗰種，因為個浴室喺公共噶嘛，喺樓梯口噶嘛。好啦，咁你老母識咗你老豆，咁啊梗係搏嘢啦，黐撚線。係咁我都知，咁最後因為有咗，咁啊嗰個就有咗就要結婚啦。嗰陣好似唔知15、16歲咁嘅啫。15、16歲。咪以前啲人係咁撚樣噶嘛，即係我老母讀到 Form 2喎，我記得。咁應該都係 Form 3咁誒，俾人搞大個肚咁樣咯。咁你老豆最後係冇讀大學嘅？冇啦，所以我阿爺有啲爭鳩我老母就咁解咯，即係覺得佢。即係淫娃咁樣又勾引啊個仔，搞到佢個仔冇，因為佢自己讀好少書。咁我哋呢啲讀好少書嘅人咧，係好憎自己啲下一代讀好少書嘅，所以佢好多仔女讀好多書就咁解咯。我連我老豆有冇死到我都唔 make sure，好似有，好似應該死咗啦，我都50幾。但係佢有6、7個兄弟姊妹，你都冇接觸嘅？冇啦，因為一跳到佢哋離婚，我仲記得我喺旺角度喺Felix Lo屋企。Felix Lo係我一個小學嘅同學，咁後尾佢小學畢咗業之後，佢就去咗華仁度讀書。我成日放學都會去佢屋企玩。
我連我第一個女朋友咧都係 Felix Low 個家姐個同學嚟嘅。咁 Felix Low 咧個阿媽咧就唔知點解好撚神色凝重咁咧，就帶撚咗我落去樓下茶餐廳喎。不過佢話，即係我要同你講一樣嘢，就係你老豆老母離咗婚啊咁樣。唔知點解我老母要揾個 auntie 嚟同我講，我覺得奇怪喎。即係可能啲大人咧唔好意思嘅，即係以前啲人嘅觀念就係覺得婚姻失敗啊嘛。其實即係婚姻破裂或者離異咁樣，即係覺得即係對個仔女好 shameful， 我唔明啊。但係後尾我記得有喊嘅。但係係隔咗，即係第一時間就好理性，即係覺得好咯，咁啊，其實未離婚都好少噶啦，因為佢哋都長期處於一個分開嘅狀態嘅。咁我老豆佢係喺我印象中，佢係耐唔時出現嘅人嚟嘅。即係如果我係嗰個電影嘅男主角咧，佢就係男配角啦。應該唔好話開頭啦，我都冇開頭，因為印象中佢係好少出現嘅。但係出現親都係好嘅，佢個感覺，即係譬如我知嗰種表情係點，因為我而家有養狗，即係佢就同我老婆好 close，咁我就唔係啦。咁但係我都好中意我隻狗嘅，但係就即係如果要有啲好麻煩嘅嘢，例如幫佢執屎啊，或者要照顧佢嗰啲，我就梗係唔想做啦。即係同所有啲冚家產老豆一模一樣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有時仲會鬧佢啊，甚至乎我有打過我隻狗咁樣。但係佢每一次見到我哋個眼神咧，佢都係即係，好開心啊！老豆翻嚟啦咁樣。我印象中係咁樣嘅，即係每一次老豆出現咧，都係覺得好珍貴啩，又少出現啦，又少好啦。因為通常如果佢單獨出現啊，即係嚟可能接我放學啊，或者咁樣樣。我最記得有一次咧，就係佢唔知話你唔知考得好，送樣嘢俾你咁樣。你知啲老豆而家咁講㗎啦，考試。咁我話我想要嗰隻老鼠，因為我成日咧就經過嗰啲寵物店，見到有隻嗰啲比白老鼠大隻啲嘅，咁應該好似叫做金倉鼠啊，I'm not sure。咁跟住咧，我見過之後咧，我就成日咧喺上堂嘅時候咧，好努力咧，將呢隻老鼠咧畫翻出嚟。我而家仲記得我係點樣畫嘅，即係佢係簡化咗，佢唔係真係畫一隻老鼠出嚟，畫兩個三角形，跟住後邊圓形咁樣。咁啊，然之後我老豆咧就，終於我考完試就係唔係考得好叻啦，應該係好過平時咁樣樣啦。咁佢就買咗俾我咁樣，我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咁擺喺個籠嗰度，咁啊跟住就。我又好俾心機照顧佢啦，咁樣好得意。咁我好記得有一次佢就應該係輸完錢啦，佢好難到啊嘛，係咪先？之前有講過，輸完錢翻嚟，跟住就話隻老鼠陀衰佢，因為自從買咗隻老鼠之後咧，佢就成日輸錢。但係其實我印象中咧，佢唔係買咗隻老鼠之後成日輸錢嘅，佢係賭撚親都成日輸錢嘅。咁啊，跟住就佢啊攞隻老鼠出嚟就親手碾死咗佢。好撚好笑㗎個撚樣，屌你老味輸撚咗馬咧，即係喺咗馬經嗰度咧，佢翻嚟有時佢要翻嚟嘅。咁因為咧佢要翻嚟賭馬，譬如禮拜六，咁你賭馬你要有個電視機啦，咁你又要有個電話咧，因為要打電話投注，即係當時已經有電話投注嘅，咁但係就係用即係電話啦。最後你基本上完全係行翻你老豆條路。有時就係咁樣嘅。即係你喺細個嘅時候咧，你係經歷晒所有見到賭博帶俾你嘅，即係唔好嘅嘢、負面嘅一啲嘢。但係唔知點解喎，你大個就會又係即係行翻同一條路。我最記得就係嗰朝早啦，輸撚到我閪咁，咁然之後咧就喺華德大落樓啦，好撚落魄啦，著隻牛仔褸劉德華啦咁樣啦，係咪先啦？跟住就見到華叔，咁華叔就係一個果欄嘅老闆啦。
嘅老豆嘅 friend 啦咁樣。啱啦，你老豆喺你對面，就喺度啫。哇！咁跟住我都好鬼驚嚇，你知唔知啊？嚇喺對面做咩？佢話：屌你呢個係重點嚟啦！頭先你話咧一個人啊，就好多金句可以聽到。嗱，養啊咪撚養過啦，幾皮嘢問佢攞都應該俾係嘛？哇！屌你老母有見地喎你，我覺得係喎，即係咪大條道理先？即係佢嗰個構思啊，由見到呢個事實出現，到佢呢個構思，到呢個即係到呢個 advice 啊，我認為佢係即係好啱啊！當時我覺得係你好啱，唔攞唔得啊！你唔好喐，我走過去同你對面搞咁樣，即刻搞咁佢即係嘣嘣聲，我睇住佢嗰種行動力，一嘢咧嗱林家棟咁樣就攬撚過中間嗰啲即係石膊，跟住見到一個歪 shot， 咦？佢老豆同佢喺度講咗兩句，跟住望喺對面，見到自己嘅仔咁啊！一淡淡然咁啊，着緊翻件褸又行過嚟咁樣，一 cut 就去撚咗旺角一間嗰啲又唔係冰室，即係應該有啲係餐廳，應該有啲餐廳，就講俾佢聽啊，即係輸撚爆咗啊！嗰陣時我每一日供貴利息都25000蚊啊，即係嗰個能力幾撚高，10幾歲咋我每一日都可以頂到2萬幾蚊貴利。就唔好講我做啲咩啦，你點講到啫？咁跟住然之後就好似還到啦，屌你老味！咁跟住就，所以我都唔明㗎。有時啲後生即係面對嗰啲壓力，咩呢叫壓力啊？嗱，我呢啲叫壓力啦。每一朝早我擘撚大眼啊，9:05就要有2皮半啦，你有冇啊？咁跟住我就 call 阿華叔嗰句啦，我話嗱，你養就冇養過啦，咁可唔可以攞住3皮嘢俾我先啊！我今日要供利息啊！佢咁聽日咧，你唔好話冇啦，有都唔關我事啦。嗱，我請你飲杯咖啡啦，因為呢張單我買得啦。嗰次應該係我最後一次見我老豆。我淨係記得個 Miss 好撚靚，咁跟住佢話邊個考到第一志願定唔知乜撚就可以俾個獎勵，拔萃或者喇沙可以要乜都得喎。食蛋啊！你聽過好似？每個人就幻想自己係賽車手啊，係一個好撚多女人嘅富豪啊，食好撚多好嘢食啊！即係我從來都冇試過活在當下啊！屌你老味，全部都係幻想嚟嘅。